party fun 道具變出好多 game。今年聖誕 party 玩乜嘢啊？唔係又係魔術師同埋扭氣球啊嘛？唔使煩啊，今年我哋玩泥膠啦。嚟到廚神大家鬥，第一個任務就係將泥膠當成意粉，大家就快猜得最長啦。嚟到第二關，大家都出盡力啊，跳下跳下就係要將泥膠變成薄餅啦。4、3、2、1，stop！睇下邊個塊薄餅最大。當泥膠遇上汽水蓋，原來就係做曲奇嘅時候啦。大家可唔可以喺1分鐘之內做10塊曲奇呢？當泥膠再遇上飲管，大家就要合力將泥膠插得最多飲管變成藝術品啦。同一般嘅聖誕 party 唔同，諗唔到玩泥膠都可以咁好玩呢。專業幼兒遊戲導師 Auntie Sally 就話，善用道具喺聖誕 party 裏面起咗好大作用。點解呢？道具非常重要啦，因為道具越因為我哋要俾 surprise 人哋啦，所以變咗道具咧就唔係 standard 嘅即係話玩一啲基本嘅攤位遊戲。咁我哋希望咧就係有比較 interactive 嘅互動啲嘅，所以變咗我哋咧成日諗啲橋咧，同一個道具咧我哋有唔同嘅 level 去玩嘅 ，base on 呢個同一個物件，我哋玩唔同嘅嘢，即係好似即係平衡思想法啦。咁其實係一個即係幼兒一個好基本嗰個理論咧，係將咗一個物件去玩好多種，咁令到佢哋咧覺得。即係不停咁挑戰自己，越嚟越難度好高嘅時候，或者一定突然間無端組合，咁變咗有個合作啦。你覺得咧一種好有親切感，同埋覺得個仔女覺得好似好多人 back up 佢，咁變咗佢咧就一種好多人 focus 佢啦。咁變咗玩嘅時候咧，覺得佢好似自己覺得好 high。咁呢個係我哋同一般嘅喺學校玩遊戲完全唔同。Auntie Sally 仲有好多遊戲推薦俾大家，想做聖誕老人送禮物都得啊！一齊拎住樂器改編聖誕歌都好開心㗎。